話說上一集啦，我話我收養咗2條小肥蟲啊，幫佢哋整咗個溫馨嘅家，仲幫佢哋改咗名叫阿旭同阿懶。直到有一日，阿懶就繼續咁懶，而阿旭突然間變咗碌木咁唔喐啊！原來佢係開始結蛹啊！究竟佢可唔可以順利孵化呢？我哋一齊睇落去。又過咗2日啦，阿旭真係變成一個蛹樣啊，完全唔同晒樣啦。而阿懶突然間又屙好多屎喎，吊自己喺樹上面唔喐。聽網友講啦，又係開始結蛹嘅跡象啊！哇！而家見到佢哋開始結蛹，我就安心啦。但係到咗第2日啦，阿懶突然間跌咗落地下，我以為佢死咗啊！我塊葉掂佢，佢有反應嘅喎。我真係唔知佢而家咩狀態，我淨係覺得佢好唔開心啫。唯有繼續俾啲檸檬葉佢，希望佢重新振作啦。但係又過咗1日啦，佢都係冇喐過。我見到個狀態越嚟越唔 OK 啦，於是我又上網求助啦。咁網友話首先將佢放上一塊化妝棉上面，然之後將個環境清潔好，再放翻一啲濕咗水嘅棉花去附近。其實我深知做呢啲嘢冇乜太大作用，但我都好想盡力去做，因為阿懶佢都好努力冇放棄啊。你見到佢仲有生命嘅跡象㗎。又過咗第2日啦，阿懶真係離開咗我哋。我只可以俾佢最中意食嘅檸檬葉陪住佢，希望佢去到另一邊冇痛苦，可以成功孵化成蝴蝶。多謝你嘅出現，我會記得你嘅懶樣嘅，亦都希望阿旭可以順利孵化埋阿懶嗰份。又過咗4-5日，我見到阿旭變到好深色啊，應該就嚟孵化。聽網友講要加個筷子做個架俾佢借力，同埋上面可以冚個網咁樣。真去完阿懶之後，希望唔會再失去埋阿旭啦。Oh my god，佢真係已經變咗蝴蝶啊！真係太神奇啦呢件事。阿旭你好 ，Hello。冇錯啊！阿旭真係成功孵化成為一隻好靚嘅玉帶鳳蝶啊！你等我開心到好似自己親生 BB 出世咁啊！望住佢，我真係覺得生命好神奇啊！雖然成功孵化係好開心啊，但我都係決定要將阿旭放生。我嘅責任就完成啦，始終回歸大自然啦，先至最適合佢哋。你睇佢一出到去變到幾興奮同雀躍。我嗰日行咗好遠啊，因為我好想揾個合適佢嘅地方。最後我哋行到個公園，見到好多花同埋蝴蝶啊！呢度有咁多食物同埋同伴，應該啱佢噶啦。但我打開咗個膠紙之後啦，唔知點解佢點都唔肯走，同頭先跳跳紮嘅樣完全唔同。我估佢同我一樣都好唔捨得啊。最後我決定用手去幫佢離開，不過無論我點同佢講啦，叫佢走啦，佢都係唔肯走咯。阿旭真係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，講咗1萬句拜拜拜拜拜拜，佢都唔肯走啊。其實我都好唔捨得佢啊，始終我親手湊大佢噶嘛。佢就好似同我講叫我冇抌低佢咁咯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始終佢都係要回歸大自然。最後我將佢放咗喺棵花上面啦，同佢再影咗張合照。跟住就同佢道別啦，但點知轉個頭我偷睇啦，佢都係唔肯飛啊。By the way，我想講阿旭真係好靚啦，我用咗呢張嚟做 wallpaper。咁我再同佢傾多陣偈啦，叫佢乖乖地走啦。跟住佢就真係飛走咗啦，拜拜啦阿旭，你要好好保重啊，我哋有機會再見。但係其實跟住呢，我又跟蹤佢睇佢自己點樣啦。雖然我如果真係做父母呢，應該都係嗰啲好煩嘅父母啊，又想佢獨立又唔放心。我估阿旭已經反咗我100個白眼咯。好啦，今次真係拜拜啦，我嘅養蟲記就咁完啦。